Oh my god！黐線！我今日諗住着呢條裙咧，你睇下搽咗個點咯。好彩今次我有帶我個 JJ Rose 燙斗出嚟咋。呢部嘢咧最好咧就係佢駕馭時間係超快咯，佢淨係需要30秒咯，即係好似我咁樣臨急抱佛腳嘅人咧都唔驚啦。同埋值得提咧一個好 impressive 嘅咧，就係我想講佢係有7種模式選擇噶咯，所以咧旅行咪會帶超級多唔同種類嘅衫嘅，香港即係一定唔會燙壞你啲衫咯。佢係100V 去到240V嘅電壓都適用啦，所以係唔驚用壞啲電器咯。因為特別去到日本呢啲國家咧，啲電壓唔同咧，係好驚啲電器會出事。同埋佢係平燙啦、掛燙啦、夾燙都得咯。我想講係超級好用，超級方便用。由於呢部機噴出嚟嘅蒸汽咧真係好高溫啦，我除咗燙衫之餘咧，我仲會攞嚟清潔消毒一啲酒店嘅枕頭、床單同埋衣物噶。識我嘅朋友都知啦，其實我係一個手殘黨會長嚟噶，所以其實我識用，你都一定會識用咯。中意去旅行嘅大家咧，我真心推薦呢個燙斗啊！